有冇啲乜嘢嘅天使菜式或者地獄菜式可以分享下？我整印尼撈麵好好味㗎。哇！喂，好有信心啊！講 Vicky 你講嘅時候。係咪一包包嗰啲啊？我分享我最擅長嘅菜式係預製菜，我會整定一大兜咖喱啊、菜啊，分成一盒盒，咁跟住咧擺喺屋企，屋企人咧隨時晏晝又攞嚟食，夜晚又攞嚟食，咁就算我出咗街咧，佢哋都有飯食。係，咁要食幾耐咧？咁多盒對。好，下一條牛肉菜燒蒜頭，沙丁醬，牛肉，係，答對喎佢，佢有答對啦應該。可以講個菜名啊？個菜名係沙丁牛肉炒菜心對，繼續。哇，已經去到半個問題。鹹魚、電子豬肉、茄子，梗係唔該茄子啦。喂，多埋佢喎。下條係辣椒、蒜頭、多士。因為呢個邊有啲難做。好，繼續下條。雞蛋葱水同醬油係咩咧？水。薯仔，答對！嗱，我講完先，我係冇幫大家攤個分數㗎，我好中意工作人員攤㗎。係啦，個分數係應該係阿 Jo 嗰邊贏係咪啊？係咪啊？阿 Jo 嗰邊係答啱9條，係咪？咁而另外個 Jo 答啱6條，係啦，換言之，雙 Jo 呢一組係勝出㗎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你去送煮菜式影相，我哋有呢個獎品係啦，送俾咧2組嘅朋友嘅，係啦，參賽嘅朋友。好，恭喜晒！係啦，我哋一齊影張相先。係啦。我見好犀利，眼明手快。阿 Jo 呢一組犀利啊！